呢個樓盤咧唔止自帶一個3萬方嘅大花園，而且咧仲背靠一個70萬方嘅城市公園，龍園華府。今日推薦俾大家嘅係一個88平方，大概947尺嘅3房2廳2廁嘅一個單位。睇睇呢個起居空間啊，佢係採用客餐廳連同陽台一體嘅設計㗎，空間感咧直接爆燈。出咗陽台呢度咧，我哋馬路對面你可以睇得到，就有一個新會城一個商場嘅，你可以買菜啊或者行下商場都得嘅。然之後咧，對面呢條路係我哋一個主幹道，叫龍海3路嘅，右手邊咧可以直接到達深圳，係比較方便嘅。再睇睇呢個 U 型廚房啦，佢死炒切一條龍啊，比較順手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邊煮飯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同屋企人啦邊煮飯邊傾偈，吹下水都得嘅，係咪？跟住我哋睇下洗手間。洗手間設計得最人性化嘅就係道門咧冇對住睡房門嘅，所以話私密性做得比較好。跟住咧，我哋睇下呢個睡房咧，可以做成兒童房、客房都得嘅。然之後咧，呢個窗台咧都係比較實用嘅，我哋可以坐喺呢度咧吹吹風啊，睇睇書都得嘅。最超值咧就係呢個房啦，佢大概咧就係6個平方嘅，亦即係67尺左右。然之後咧，佢係一個陽台改成一個房嘅。我哋只需要出3個面積嘅價錢，就可以買到6個平方一個實用嘅一個面積咯。最後咧，我哋睇下我呢個主人房一個套間啊，佢有一個獨立一個洗手間嘅，所以話佢住起嚟比較舒適、比較舒服、方便啲嘅。而家咧，我同大家總結下我哋睇嘅呢套房嘅一個優點同埋優惠嘅。呢套房咧就係88平方，大概咧就係947尺左右嘅3房2廳2廁。而家優惠有咩呢？我哋首期咧只需要5萬蚊，月供大概3000蚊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噶啦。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呢，可以到時候私信我咯。咁今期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